咁明天有朋友嚟食飯，咁整個甜品咧就係整個 chocolate brownie。咁你用嘅材料就有250g 牛油啦，咁另外咧就有430g 糖，4隻雞蛋，咁就225g 嘅 all-purpose 嘅麵粉，就另外有170g dark chocolate 72%嘅，咁又有20g 嘅 cocoa powder 可可粉。咁咧首先就煮溶嚿牛油佢，咁嚿牛油梗係唔可以太猛火啦。咁就係咯，俾個牛油溶咗先。咁可以加埋啲糖落去噶啦。咁咧就可以熄火啦。咁熄火之後咧，就開始又落雞蛋，逐隻嚟落一隻，攪勻佢。4隻雞蛋就落晒落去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落咗啲朱古力落去，等啲朱古力啲牛油嘅熱力令到啲朱古力溶喺裏邊啦。好，咁溶晒啦，就落少少vanilla嘅香味落去。咁跟住咧就揼咗啲 cocoa powder 落去。咁揼完啲 cocoa powder 之後咧，就可以落麵粉啦。咁分開幾次落咧，因為費事啲麵粉一嚿嚿啊，咁樣就容易啲撈得勻佢，就唔會咁容易有啲麵粉撈唔勻。好啦，咁就搞掂晒。我就先前預備咗一個焗盤，最理想就揾到啲平啲嘅焗盤啦。咁但係我又冇，要鋪咗一塊呢啲咁樣嘅即係焗嘢嘅牛油紙。咁啊，跟住將呢一煲嘢咧就倒晒落去。咁咧，我先前已經 preheat 咗個焗爐180度，咁而家咧就可以將佢成兜擺入焗爐啊。咁就要焗翻佢半個鐘度啦。咁咧焗咗都有超過半個鐘頭啦。咁咧就可以睇睇咯喎，睇個樣就應該未得，咁要再焗啦。因為如果用一個平啲嘅盤焗咧，就會容易熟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就冇嗰啲平啲嘅盤，咁唯有就焗得厚啲。咁焗得厚啲咧，就係難熟啲啦。咁因為仲係黐牙籤嘅關係咧，就再焗下先。咁頭尾咧都焗咗差唔多45分鐘啦。我唔係用一個平嘅盤嚟焗啦，咁所以就比較難熟咯。咁而家就我覺得應該都差不多啦。咁又再試一試佢。掂啦，冇嘢黐住啦。咁攤一攤佢。咁咧個 brownie 咧已經攤咗差唔多成個鐘頭，應該凍噶啦。咁咧就可以將佢咧
切開睇下點樣啊，相當靚仔喎！睇到中間心嗱，呢啲就係、中間仲係濕濕地啊，呢啲就係 brownie 嘅出嚟嘅效果啦。咁你又唔好太薄啦，太薄咧好易散嘅，咁咧就切到佢咁樣一件。咁咧，跟住咧就灑少少可可粉上面，就係一個好正嘅 brownie 啦。